今次介紹嘅單位係2-3人單位2房1廳啊，嚟緊嘅長東村啦、彩石村啦、滿田村可以參考下。咁客廳就做咗個7字嘅鞋櫃啦，咁啊做咗個圓角方便出入啦。咁廳呢個位做咗一個雙面衣櫃鞋櫃間房，入邊就做張上下格床。咁另一邊向廳嘅雙面櫃呢，就係一個飾物櫃，一個獅子櫃啦。咁玄關去到客廳呢個位，所有嘅明角位全部都做晒圓角位嘅。咁嚟到主人房啦，就做一個飾物櫃連埋雙趟門嚟間房啊。咁左手邊就有一個飾物櫃，咁客廳就唔需要咁壓迫啦。咁下邊梳化位就做趟門，方便去儲物啦。咁呢個趟門嘅設計呢，方便得打開嚟呢，通風又可以透光。咁入邊就全做地台嘅設計。咁床頭呢，就做咗個衣櫃啦，同埋一個儲物櫃嘅。咁選色方面就做咗一隻油色嘅木色同埋白色嚟做主色。咁下回呢，就會分解呢個廚房廁所點樣做啊。下集見。